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呢場比賽，兩隊波咧本身係死對頭呢一點就唔使我多講啦。咁對於領隊嚟講咧，最緊要係回應到球迷嘅期望，證明自己可以係比對方好一個重要機會嚟㗎。一流嘅賽事梗係要喺一流嘅球場度踢啦，咁啊幫呢場波咧營造咗一個好熱情嘅氣氛噃。好，開波啦！喺呢場賽事，往往都會有出乎意料之外嘅事發生嘅。嗱，想贏呢場比賽咧，一定要有鬥志啦，但又要冷靜喎，睇你點樣平衡法啦。個直線嚟啦！哎，接到啦，接得好，唔想犯錯啦佢。傳波出去，善用空間喎識，哇，好高啊！安德里拉迪奧呢一球啊判越位啦。安德里拉迪奧可以試下切入喎，逼走對手啦。雷尼道個意志力咧真係好勁啊！睇下個防守做得幾好，截走咗個波。唔使驚，後防啊處理好晒。有機會反攻啦！想要個波，個波又嚟唔到。基斯文呢一下夠晒睇頭啊！今場波未有一邊可以打破僵局啊！暫時守得好好啊！迪保羅佢啊試下遠射啊！呢球波撲得好，俾佢估到晒喎。呢一球傳唔到啦，巴列卡斯，哇，好活躍啊！而家個節奏咧明快咗啊！係喎，喺邊線嗰度咧多咗好多動作啊，睇嚟可以為對手防線咧製造好大嘅麻煩啊。不過最緊要就係有冇球員可以上嚟 follow 接應先。個波飛出嚟，再一次傳入嚟。托尼斯傳得好，個波而家喺基斯文度，基斯文為餐士啊，入網！哇！自己帶波過咗3、4、5、6、7關之後，仲要自己射埋，真係神乎其技啊！我諗冇咩人諗住佢會咁樣踢法嘅，真係犀利啊！自己帶個波，仲要入埋波，對手一啲都估唔到。After 37 minutes is number 7, Antoine Griezmann. Antoine Griezmann. Antoine Griezmann. 呢
今場波第一個入球。哦，有呢個優勢可以踢得輕鬆啲啦，不過都需要小心。半場前嘅比數係1-0，睇嚟咧都唔會有咩改變㗎啦。哇，幾乎係俾人推開嘅噃。截得好。喺中場休息之前，呢場波嘅僵局打破啦。而家嘅比數係1-0。馬高斯洛蘭迪傳得好靚啊！安德里拉迪奧， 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time. 托尼斯嘗試緊突馬高斯洛蘭迪嘅起腳，守門員表現好好啊！馬高斯洛蘭迪都唔知點樣先能夠入到波啊！上半場嘅時間差唔多㗎咯喎，嗱林啦，佢哋揀開個短嘅頭槌頂埋去，半場完啦。喂，呢球啊真係可惜啊！橫睇掂睇，左睇右睇，上睇下睇都應該入㗎。喂，係啦，你對上半場咧有咩睇法啊？嗱，佢哋雖然落後緊啦，不過如果下半場可以做好啲防守，避免對手反擊嘅話咧，仲有機會嘅。呢場波嘅重要性咧好明顯㗎啦，亦都體現喺球場上面嗰種熱烈嘅碰撞啊！入波就一個接一個，不過兩隊都係差1球啫噃，睇嚟之後好睇啦！歡迎大家翻嚟啊！比賽已經重新開始啦，領先1球係好大意義㗎。幾有心思喎，不過實行唔到都冇用啦。迪保羅。呢啲咁嘅傳波真係激死隊友啊！呢球就牙煙咗啲噃，界外球。費蘭道托尼斯。係佢哋今場第2個角球啊！對手今場波咧仲未有角球㗎，一個頭槌。佢而家會唔會想揾窿捐啊？呢種事有時候真係點都會發生㗎啦，都唔可以怪佢啊！有心又好，冇意都好啦，總之入球就係入球嚟。冇乜威脅啊！一個長傳啊上前搶，呢下救命啊！幾靚喎個走位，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安德里拉迪奧，哇！呢球有趣喎！安德里拉迪奧位置唔錯噃。咦，控得幾靚噃！起跳啦！哇，救得真係靚啊！射得靚，救得妙啊！費蘭道托尼斯，祖利安艾華利斯。又搶翻去啦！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，係咪要起腳咧？基斯文攞到球波，但係就揾唔到機會入波。有機會啦，衝埋龍門度，好關鍵嘅解圍啊！
好快又搶翻嘞噃。領先2球，差少少啫噃。我而家想踢得保守啲啊，完全唔奇怪啊，因為而家呢個比數咧，梗係唔想俾人再追得近啲啦。怕且都係極高下啫，係啦，冇錯啦。Substitutions taking place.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9, Alvarez. Number 14, Marcos Llorente. Coming on the field, number 10, Correa. 森美爾連奴 Koke. 傳得好靚啊！算係好準嘅一球啊！費蘭道托利斯一腳踢走佢。閲讀球賽能力好啊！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，做得好啊！要加速啦！傳得好，迪保羅起腳啊！好，個波甩咗出嚟啦，邊個搶得到咧？比賽結束，好全面嘅表現啊！兩條波咧都出盡力㗎啦，而結果亦都反映咗雙方嘅實力。基斯文攞到今日全場最佳球員獎啊！比賽結束啦，喂，點睇先？嗱，個結果啊證明咗個過程啦，睇下球員同埋球迷係幾咁高興，而一齊喺度慶祝喎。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support. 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多謝晒 Keyman 同我哋分析講解呢一場波啊嚇！唔該晒你啊，嘉謙。